即係咁嘅嗬，因為依家咧即係我家婆啊，依家咧就喺我大伯嗰度住啦，大伯個老婆嗰度住，但係我大伯已經過咗身㗎啦喎，係咪啊？咁我大伯個老婆咧又改嫁咗，咁我就覺得我家婆咧就唔應該喺佢哋屋企生活咯，咁我想接佢翻嚟我呢度住，咁你覺得係咪應該先？係咪啊？係啊，正常啊。係啊，但係我咪死鬼啦，係咯，佢你講佢就改嫁咗咯，改嫁咗，咁我依家想接翻我家婆我呢度住，你覺得係咪好應該啊？應該啊，應該啊，直播間係咪有覺得應唔應該啊？佢改嫁咗啊嗱？即係改嫁咗嘅，但改嫁咗我就想佢接佢翻嚟啦，接佢翻嚟我呢邊住啦。但係咧，接佢翻嚟，但我個死鬼佬，即係我個死鬼大伯嘅老婆咧，就同我屋企，即係同我家婆死佬喎。即係話佢死佬就唔俾佢翻嚟啦，呢樣嗰樣，所以我今日咧就想練佢上嚟啦，睇下點樣協調一下，即係解決下呢個問題咯。我唔明白你咧，老人家你哋都爭嚟爭去嘅，你好想孝順佢咩？係啊，即係好孝順嘅咩？你平時？我平時好孝順佢噶，係啊。我真係對佢好好嘅，咁我同你講下咯，好唔好？講下即係我哋屋企嘅事咯，嚇。即係其實之前咧，即係我家婆咧係同我哋一齊住嘅，咁你聽我嘅聲都知道啦，係咪先？我都係一個好好相處嘅人嚟㗎。你講下先，嗰啲直播間嗰啲嗱，好，你講。係，但係咧佢咧唔單止邋遢喎，而且咧做乜嘢都要管，係咪先？老人家你知啦，又唔係話俾佢知你同你家婆咧，你係對你家婆好好嘅咩？係好好啊，我係對佢好好噶。咁你都知啦，佢其實咧一家唔知一家事，佢真係佢唔單止邋遢啦，佢而且咧乜嘢都要管。咁就算硬好嘅脾氣啊，都有脾氣嘅先啱。咁日子長咗啦，咁矛盾肯定就有噶啦，係咪先？咁啊係。係啦，後尾咧佢就話要去我大老公個大佬嗰邊住啦，咁點知5年之後咧，即係我大伯啊，過咗5年之後咧，佢突然之間有病，咁就得咗絕症咧，就咁樣走咗啦。後尾唔係阿姐姐，咁佢我嘅意思即係話咧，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你如果你對佢好好嘅，你唔應該對佢有怨言噶，你佢慢慢改咪得啦。佢點解會咁樣會走咗去你嗰個大伯嗰度住嘅呢？以前咁佢過咗大伯嗰度住咧，佢就因為你知啦，係咪老人家同後生生活多少係即係有啲生活習慣啊呢樣都唔同，可能啦我自己嘅語氣有少少咩嘢咯。咁我平時真係對佢好好噶真係對佢好好嘅，即係佢唔懂得感恩你。係，我覺得佢係唔懂，因為佢理解唔到我啊。我對佢好咧，即係有時講嗰兩句啦，佢又覺得話我要嫌棄佢啦，話佢啦，啱。即係唔識得感恩。係唔識感恩，佢就話要去我大伯嗰度住啦。咁過咗幾年啦，咁我大伯咧又有病啦，又得到絕症就走咗。後尾咧佢又翻嚟同我一齊生活過一排嘅，但係可能咧我家婆咧即係受唔到咁大嘅刺激咯，係嘛？即係我大伯過身大概係1年度啦，佢就中咗風啦。即係我家婆啊，受唔到個刺激就中風啦，1年度。咁當時咧咁講真咧，咁我老公收入又唔高，係咪先？咁咧屋企咧又啱啱起到樓啦，又成身債，咁我為咗即係生活好過啲啦，係咪先？咁我自己有家有竇，我想生活好過啲，我一日去出去打2份工啊，你知唔知？但係咁我打兩份工翻嚟，咁我翻嚟咧又要照顧佢，又要照顧頭家，又日頭又要翻工，我真係好攰㗎有陣時。咁佢中風期間，你知唔知佢仲大小便失禁啊？大小便失禁啊！我仲要即係平時要做嘢啦，日頭要做嘢啦，啱2份工啊，翻嚟仲要照顧佢。哎呀，有陣時講真啦，係真係有少少有心無力㗎，係嘛？所以好難㗎。有陣時咧忙得頭都暈啊，忙到真係頭都暈㗎。佢就話我對佢照顧唔好啦。佢就唔開心啦，係嘛？覺得我照顧佢唔好，仲發爛渣話要返我大伯娘嗰度去。
其實當時我都係激氣話嚟嘅，我又係好煩，我就話：有本事你咪翻咯，係咪？真係估唔到佢真係走咗喎。哦，即係講氣話嘅啫。其實你平時對係我真係講氣話嘅。我有時即係工作上又煩啦，係咪壓力又大？咁我就話有本事你咪翻咯。佢真係翻咗喎，真係走咗喎。其實咧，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想對佢好咧，你應該咧改變一下咧啲相處方式，而唔係話咧惡言相向。老人家病咗咧，要多啲時間去氹嘅，你明唔明啊？都明嘅，我明嘅，小燕姐姐。其實咧，講真，我一路都係記住我家婆嘅，即係我心裏邊都有佢嘅。我就係諗住話屋企嘅經濟環境好啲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就接佢翻嚟啦，照顧佢咯。即係經濟環境好咗先接，唔好就唔好接住。咁唔好嘅話，咁我都要生活嘅，係咪啊，小燕姐姐？係嘛？咁我呢頭家，咁我都要生活，咁我諗住就。咁你而家啲生活環境好咗啲未啊？係，我依家生活好咗啲啦，即係經濟又好啲啦，我就想接佢翻嚟好好照顧咯。即係如果一直唔好就唔接噶啦，如果好咗先接。唔好就好咗先接咯，係嘛？咁唔好我都冇辦法噶，我都要過日子嘅，小燕姐姐係咪啊？咁咧，我就係依家好咗啦，係啊，好不容易好咗，我就想話接佢翻嚟啦，就係一家人團團圓圓咁啦，係咪啊？但係點知咧，我隻大白娘啦就喺度搞震啦，佢都已經即係個死撈婆啊，都已經有素質啲好唔好？唔好意思，小燕姐姐，即係有少少激動，即係有少少。我哋咧行到呢上咧，你要尊重人哋嘅，你連上嚟你窩火歸窩火啊，姐姐。好，唔好意思，小燕姐姐吓，即係又係有少少氣喺度吓，有啲唔順咯。係，但係點知啦，我隻大白娘啦就即係搞震咯，係咪啊？佢都已經改嫁咗噶啦，即係我家婆啦，仲喺嗰度住。即係我我一提話要家婆翻嚟啦，佢就喺我家婆面前講我壞話，同我家婆死腦啊！我家婆就唔肯翻嚟啦，係咪？好難啊！反正依家咧又發生咗一件事啦，即係我家婆嘅鄉下嘅屋咧，咪徵收咗，就賠咗一筆錢咯。呢筆錢都幾多下噶，咁呢筆錢咧就係我家婆手度噶。咁姐姐，你有冇睇過我哋直播間嗰啲公屏啊？有，佢哋喺度話我唔係好人。仲有咧，你睇下人哋打啲乜嘢嘅？佢哋話我唔係好人，但係一家唔知一家事，係咪？佢哋唔係好人，唔係佢哋話我唔係好人。重點係咪你而家講嘅嘢？重點係咪你而家講嘅嘢？佢話我為咗錢，咁你係咪啊？原來係咁，改嫁咗仲同佢住，攞啲錢，我就係為咗錢。唉，咁。錢係我家婆手度啊，係咪啊？家人呢啲直播間嘅兄弟姊妹們，呢啲錢喺我家婆手上噶，我係冇得噶，唔係喺我度噶，而家喺我家婆度噶。咁我覺得我孝順我家婆係咪天經地義啊？我接佢翻嚟住得好應該啊。咁我個大白娘已經改嫁咗嘅，你哋覺得我接我翻嚟住唔應該嗎？吓？咩為咗錢啊？永遠都愛你。你究竟講邊個啊？你講我哋直播間嗰啲人係咪？係啊，佢哋話我為咗錢啊！你冇睇下小姐姐，佢哋喺度話我呢個女人唔得啊，又話我為咗錢啊！你敢唔敢發誓？我揀下，肯定揀噶啦，係咪啊？我肯定揀噶啦。你咩翻嚟咗？你而家春天噶喎。我同你講，小燕姐姐，我可以發誓，我對我家婆真係真心真意想接佢翻嚟，好好噶孝順佢。即係盡下孝道㗎。咁以前生活唔好，係咪難過？咁佢話要去大白娘嗰度，我都冇阻止嘅。咁我依家生活好咗，我想接佢翻嚟，天經地義啦，係咪啊？但係你而家咁樣去發嘅話咧，好危險啊！因為春雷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可以發，我敢發。唔好發啦，因為如果你有上有老下有亂嘅話咧，亂發誓唔好啊。男人發誓咧，佢可以食生菜，但女人發誓咧就牙齒當金使嘅。唔好啊，唔好啊，姐姐。總言之啦，小燕姐姐，你信我。唔好發啦，好唔好？好，你信我，小燕姐姐，我真係想接我家婆翻嚟住嘅。真係想我哋盡下孝道嘅。以前生活唔好啊，依家生活好咗，我真係要接佢翻嚟，即係盡下孝道嘅。咁我即係我依家咧就希望
我依家咧就希望叫埋我老公個大嫂一齊嚟傾下，即係我家婆咧就得我老公一粒仔啦，係咪啊？就我希望咧，我依家咧就想我養我家婆到老，希望個大嫂咧唔會因為少少錢、少少嘅利益欺騙個老人家，挑撥離間，搞到佢咧臨終咧都唔好過，即係人老咗都唔好過啦，係咪先？搞到我同我老公同埋家婆咧又骨肉分離。哦，即係你依家連佢上嚟，我哋一齊傾下好唔好，小燕姐姐？你叫得佢連佢就連，如果你叫我打俾佢咧，我就唔打啦，因為咧我電話費貴啊，姐姐。我可以打電話俾佢，我叫佢連好唔好？都得。好，咁你等下吓，好快嘅。係，你叫佢，你就唔好叫我啦，因為我喺浙江太貴啦啲電話費。嗯，好，等下。係，你哋嗰邊有冇落雨啊？呢排？我呢邊冇落雨啊，天氣幾好嘅。咁都好。我已經同佢講咗噶啦，佢係連噶啦。咁我連咗呢個叫平常心先吓，呢個叫平常心啊，第一咪係咪？喂，你好，小月。係倒數第二咪係咪佢啊？係咪個大嫂啊？唔係啊，小月。唔係咩？咁你好啊，你睇下，我再讀，我再連啊。佢個數應該自己上嚟噶係嘛？我唔知道啊，我全部匿名連緊嘅喎，同埋倒數嘅係唔係我都連啦。我剛上加價，你又幫我慳咗1蚊雞啦，小月。喂，你好。你係咪大嫂啊？定係我再連啊？下一個啊？喂，大嫂，係啊，我係。你唔好出名啊！你係咪嗰個女仔嘅大嫂？佢叫你連上嚟嘅。係啊，佢嗌我上嚟噶。你好啊，咁你哋講嘢啊，平常心。冇，等下前任大嫂講咗先啦。大嫂你傾下偈啊。我嗰隻地色啊，佢仲好意思連我上嚟。當初你哋係點樣對我家婆？你哋心入邊唔清楚嘅咩？喺我老公仲生勾勾嗰陣啊，你哋就總係嫌棄佢啊，想趕佢走噶。而家佢先嚟到我呢度，係咪咁樣噶？即係當時係佢想趕佢走嘅。係啊，佢想佢趕我走噶，係啊。唔係喎，大嫂，前任大嫂，佢話係你前任家婆話要嚟你度。所以佢先至叫佢嚟你度嘅啫喎，佢冇講嘅喎。佢話佢由始至終都好孝順你前任奶奶嘅喎。呢個女仔啊，第一咪嗰個，你係咪由始至終都好孝順你家婆啊？梗係啦，我由始至終都係對佢好嘅，我可以發誓嘅。如果我係唔好發誓。雖然而家陽光燦爛，唔好發誓，我驚突然間有春雷啊！唔好發誓。姐姐，我想問下呢名姐姐，當你家婆話要去返你前任大嫂嗰度嗰陣時，你前任大嫂改嫁咗未㗎？改嫁嗰陣時未改嫁，嗰陣時係未。今次返嗰時，你前任大嫂改嫁咗未㗎？改嫁咗啦，已經改嫁咗㗎啦。即係你意思就係你家婆後期咪話中乜嘢風之後，你前任大嫂已經改嫁咗啦。咁你跟住你嘅前任唔係你嘅家婆就唔中意喺你度，就要翻去改嫁咗嘅前任新抱度，係咪？係。咁點解？如果正常嚟講嗱，我意見就係小遠，我做緊人哋嘅新抱，就算我點樣艱難，我屋企點艱難，我都要養，因為呢個係我真正家婆，唔係我前任阿嫂嘅家婆，因為佢已經改嫁咗啦。點解我個家婆要翻去個前任新抱度咧？好啦，係啊，呢個仲有一樣嘢啦。你聽我講。後期而家你想攞翻你家婆翻嚟，講完先啦，人哋上嚟解決問題，你俾人聽。咁你講埋佢先啦，阿大嫂你講下。你知唔知啊？嗰陣啊就冇嗰啲拆嗰啲咩徵收款，佢就管我家婆走，而佢傾到有呢個款，佢就想接翻去。咁你繼續講埋佢啊，大嫂。即係嗰陣，即係我家婆中風嗰陣，
我嗰、個即係你識你哋點樣照顧我家婆㗎？你知唔知啊？佢一日啊先同佢換一次嗰啲尿片啊，佢個屎忽都爛晒啦。即係要治療嗰陣咧，要唔想出銀紙，又嫌嗰啲銀紙花得好多。當時唔係，如果係我同姑仔啊，湊嗰啲銀紙，個家婆會而家好得翻咩？我而家恢復得幾好嘅，而家恢復得幾好噶，即係佢有事嗰陣，佢哋就唔照顧，管佢走，先嚟到我屋企。而家佢好翻啦，佢而家有嗰啲拆遷款啦，佢又想接翻去。你話佢哋心入邊諗乜嘢？你哋知唔知啊？係咪講下上邊個第一咪啊？大嫂，你咪喺度血口噴人啦！我哋幾時嫌棄過家婆啊？你咪都係即係話 hold 住家婆嘅徵收款，先唔起俾個家婆翻嚟我度啫。你要明白，哎你要明白，我唔知嗰個咩徵收款嗰陣冇嗰陣，佢一直都係住我屋企㗎。咁嗰時屋企係咪啊環境唔好啊？係咪？我冇理由叫佢跟住我一齊捱苦嘅，啱唔啱？做咩你咁？我想問，做咩突然間你屋企又變到環境好嘅？咁我都話咯，我一日做2份工啊，我嚇。咁我都係想生活好過啲。我講依家一日做2份工，咁我覺得做2份工，我依家有呢個能力係咪照顧家婆？咁你照顧家婆，你家婆都唔願翻去住，咁你家婆願意跟你前大嫂，咁你有冇反省下自己邊度？做咩我家婆唔肯翻？就係因為俾我大伯娘洗腦啦。做乜你唔俾人哋洗到腦嘅？做乜你唔俾人哋洗到腦可以照顧你家婆，一直照顧你家婆？點解照顧住你家婆就走去前大嫂度嘅？你一個腦，佢呢個死女人啦，就係死咗腦啦。你有冇素質啊，姐姐？你唔可以鬧人嘅。哦。我太激動啦，唔好意思嚇。即係我家婆咧，都100年紀啦，老懵懂噶啦，佢肯定就死咗腦噶啦。佢又改嫁咗，佢憑咩帶住我家婆啊？啱唔啱？我依家咧就想接佢過嚟享福。呢樣唔係人哋帶住你家婆，係家婆人哋老人家願意跟個前任大嫂啊，知唔知啊？前任新抱啊，佢願意跟住我㗎，唔係我逼住佢㗎。我家婆100年紀啦，家人們，嗱，呢公屏都有人話啦，係咪？啲老人家年紀大係咪？年紀大肯定就有啲腦唔係幾好噶啦，你肯定同我家婆死咗腦，所以我家婆就唔肯翻嚟我度啦。哦，咁我想問你家婆依家幾歲啊？我家婆今年咧都好大年紀噶啦，都有70-80歲噶啦。咁即係好快死啦！你家婆有幾歲你未講得出定70-80歲？79歲就78-80歲，71歲就70幾歲。76歲，76歲呢個係76歲。係我家婆今年76歲，76啦已經係49年㗎。我家婆49年㗎。哎呀，我唔使講人哋幾大年紀啦。咁你依家嘅家婆係點諗先？係咪想繼續跟嘅前任大嫂先？你睇下你啊，連家婆幾大你都唔記得。我又邊有唔記得？我咪講出嚟啦嘛！哎呀，佢咧就係俾死咗腦啦。我家婆就係俾你哋死晒腦啦，死咗腦啦，所以佢就唔肯翻嚟我度。啊，咁啊細家嫂啊，我同你講啊，你冇你家婆使唔使到腦啦？因為你家婆都已經2隻腳都機會叉到棺材度啦。你俾佢晚年過得安樂啲、舒心啲，俾佢跟住個前任大嫂過得開心啲，好唔好啊？我依家咧，嗱，我老公咧就得佢一個仔，即係我家婆就得我老公一個仔嘅。佢又安享晚年，係咪應該喺我度，唔應該喺前新抱嗰度啊？係喎，咁我跟住開心嗰啲人，俾到我開心嘅心情啊，長命啲噶嘛。如果俾住就算親生仔，不如近親錢啦，姐姐。我跟住一個親生仔唔開心嘅情況下，我點解要跟個親生仔啊？係咪啊？唔係啊，嗱，我話俾你知，其實咧老人家跟邊個都冇緊要嘅，最緊要佢過得開心咪得咯，係咪先，姐姐？係啊，而家你就俾家婆咁樣安安穩穩過好日子咪得咯，係咪啊？係咪啦？你做咩要接翻去啊？一直都係我呢度過得好好地地嘅，係咪啊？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咧？其實咧咁樣就得噶啦，佢過得好咪由得佢咯，佢都70幾歲咯。
係咯，你前提都係話唔想個家婆過得唔好啫嘛，係嘛？你咁咧就換一種方法嚟孝順佢啫嘛。嗱，即係我講句公道話，姐姐，你得閒嘅話，你可以買啲燕窩啊，買啲咧佢中意嘅嘢啊，過去探下佢，或者請佢出嚟飲下茶，咁樣咪得咯。其實咁樣都係孝順噶，你明唔明啊？小燕姐姐啊，你錯啦，你真係太唔了解呢個賤女人啊！你係咪咁樣嘅？如果係咁樣，我 cut 你落愛噶咯喎。哦，唔好意思，佢呢個女人咧就係貪錢噶，你知唔知啊？咁就算貪錢都好咯，姐姐，就算佢貪錢都好，咁你咪咁你家婆冇意見噶嘛？喺佢嗰度住，你家婆亦都係心甘情願俾佢貪嘅，你咪由得佢咯。老人家邊度過得開心咪邊度過咯，啱唔啱先？佢唔單止貪錢啊，佢仲發姣啊，佢守唔到寡啊，你知唔知？佢改嫁咗噶啦吓。阿姐姐啊，我想問，即係你唔發姣，你唔發姣會嫁到你依家個老公啊？你真係搞笑咗出嚟，真係。我講句啊，小圓，你唔係話我一個女人帶住3個細蚊仔啊，仲有一個中風嘅家婆，咁嗰個男人咧，佢願意接納我哋，又願意照顧我家婆。我先嫁俾佢噶，即係你當時係問過佢願唔願意照顧你家婆嘅？係啊，人哋願意啊！呢幾年啊，佢喺我屋企咧，佢都冇話我哋對佢唔好，係咪啊？你睇阿媽而家有徵收款啦，就即刻就想接我家婆翻去。你嘅心思係好明顯啦，係咪啊？大嫂啊，我想問今次嘅拆遷款有幾多啊？肯定多嘅。好多，有一大嚿錢。你使唔使咁啊？你好多億大嚿錢，你好多人哋每個月嘅價值觀，有錢人嘅1000萬都唔多，冇錢人嘅10萬都多。你冇再講你家婆啦，嗰個係你家婆咩？唔好講住，我插一句口嚇。嗱，你都已經夠老啦，你出咗軌就叫我家婆，你真係唔知醜啊你！你停一停，俾我講都唔得啦。我講啊，你唔好停一停。唔好嘈，我講一句啫。阿一米嗰個，嗱，我同你講，你係人哋嘅新抱你唔好理你嘅前任大嫂乜嘢嗰啲，你頭先講佢嗰啲所謂嘅不是，你唔好理。我係講一句啫，希望後生尊重老人家嘅意願。你問你家婆，佢中意跟邊個就跟邊個，或者你家婆中意跟隔離屋嗰個姐姐仔都冇所謂，因為係老人家嘅意願，我哋唔可以去強迫老人家，我哋一定要尊重老人家嘅意願。阿姐姐，你唔好理咁多。冇錯。你依家問佢有咩用啊？呢個姐姐仔，你唔好講住，因為老人家意願係最緊要嘅。你唔好理，總之你就問個老人家意願得啦。你唔好理咁多嘢。你呢個毒婦啊，肯定喺我家婆面前講咗好多嘢噶啦。講到我都好多壞話噶啦。唔係，其實佢講，你唔好出聲字，平常心。咁佢就算喺你面前講幾多壞話都好啦，老人家有條尺噶嘛，心裏邊佢70幾歲，佢仲清醒噶嘛。咁佢知道邊個對佢好，邊個唔好噶嘛？你明唔明啊？佢就話喺你嗰度凄涼，佢先至走啫。咁小燕姐姐啊，我覺得肯定係親人照顧得更周到噶啦，係咪啊？親人照顧得比較好噶啦。人哋唔係親人咩？人哋我都住啦，我都係佢。點解當初你家婆中咗風嗰陣時，你前任大嫂已經改嫁咗，點解你嘅家婆非要去前任嘅新抱嗰度住過，都唔同你過？係我都話咗，呢個姐姐，你聽我講，仲喺度照顧你家婆。你嘅前任大嫂改嫁咗，仲照顧你家婆，點解你一定要俾你家婆翻去？你聽我講一句好唔好？唔使聽任何嘢，尊重老人家嘅意願。我唔該你，唔好喺度強詞奪理。我落去啦，小燕，我俾其他上嚟。我講一句吓，我都話咗嗰陣時我屋企條件唔好，係咪先？又起咗樓，又成身債，啱唔啱？咁我依家條件好啦。我想接佢翻嚟照顧佢，等佢享福，係咪先？唔通出邊揾啲啱啱狗嚟照顧佢就得啦咩？倒數第一米你好。乜嘢啊？條件唔好就有小燕姐姐好。藉口唔理家婆嘅咩？好。家婆見到一個女人啊，湊住3個細蚊仔唔容易噶，先諗住撥翻去幫你哋減輕嗰個負擔啊！但係你哋點做啊？條件唔好，唔通就叫佢捱窮啊？將家婆當成係乜嘢啊？將家婆當成乜嘢啊？
忽來忽去啊，當工人咁死啊陰公。你又講得好聽啊！你自己咪後知鄧德嫁咗，仲帶住家婆啊？邊個知道你安咩心啊？吓！一咪啊，我糾正下你個思想先，我講俾你知，你嘅思想出現好大問題啊！啊，清風姐你講，清風姐。唔係上邊一米匿名嗰個姐姐啊，你係上嚟解決問題嘅，因為上嚟嗌交嘅。佢而家心有不甘，講嚟講去就係佢又想人哋應承啦，送翻個家婆翻去啦。你回答我啦，你上嚟嗌交呢個解決問題嘅，梗係解決問題啦。但係呢個撈婆，你睇下呢句講咩話？你喂我講俾你知，你等陣冇出聲。無論佢係邊度人嘅，你咁樣去咧，就等於係點講咧？你講嘢唔好聽，你明唔明？你係廣東人嚟係咪？你等於中傷人哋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唔好意思，到時候人哋外嫁入嚟嘅，到時候人哋外省嫁到入我哋廣東嘅人，你話佢幾心寒？你咁樣嘅素質，姐姐，係我道歉嚇，我控制下我嘅情緒。之後你又係講呢句話，你不如咁啦。一咪我同你講一樣嘢啊，就上嚟咁耐啊，你大嫂係一個好斯文嘅人，但係你鬧人哋賤女人、姣婆、撈婆，呢個唔好講出嚟啊！呢個如果唔係喺直播間得風㗎。好仲俾佢咁鬧咁佢事實真係撈婆嚟㗎嘛？我又冇講錯。仲要繼續嘅喎，仲要繼續嘅喎。嗱，好啦，因為佢個心裏唔舒服。嗱，我其實可以肯定咁樣同你哋講啊，你哋上嚟係為咗解決事情，而唔係嗌交。係，如果你哋咁樣嗌交咧，對於阿小婉姐姐個直播間咧係咪好大嘅？阿大嫂咧，佢一直都冇講嘅，佢好斯文嘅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係啊，好文明嘅。嗱，我喺度聽咗咁耐，唔係。你哋聽住先，我喺下邊聽咗好耐，我係第一個匿名連上嚟嘅，但係一直等到而家咁上嚟。嗱，我係咁樣啦，或者你哋有一個咁好解決嘅問題啦。上邊一米嘅姐姐咧，就因為愛個家婆，想個家婆翻嚟，你要盡下孝心去照顧佢，係咪？啊，多謝呢個香戀嚇。咁咧下邊個姐姐咧就一直照顧住個家婆，連改嫁都要帶埋個家婆嫁，係咪？係啊係啊。咁樣嘅話咧，有一個最好嘅折衷辦法，就係個家婆跟呢個姐姐走，啲錢留低喺下邊個姐姐度。你講下咧，佢等下溫低啊，一米嗰個。我唔理佢溫唔溫低，既然你係為咗盡孝，而唔係為咗啲錢嘅，咁你咪將啲錢交俾個姑仔同呢個大嫂作為監護人。好啦，你都傻嘅，你係咪傻嘅啊你？你咪攞，你咪傻嘅啦！呢個姐姐，你腦係有問題係咪啊？點解要話人哋傻？你震親個腦啊嚇！你咪震親個腦啊！縮咗啊你！諗咩啊？一係咁啦，好似係我親家婆嚟㗎，係咪啊？咁我接我家婆翻嚟住係咪天經地義？哇！你喺度講三講四嘅？呢個先係重點啊，小婉姐姐。你講阿青妹姐，你一講呢句話，佢頂唔順㗎啦！你咁樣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咁樣咧，嗱下邊咁多個朋友仔，如果大家覺得呢個辦法係最可行嘅話咧，大家溝個一。如果覺得啲錢同個幾老人家都要俾佢嘅話，就溝個二啊，近親錢啦，係咪啊？啲錢梗係帶身邊嘅啦。哇！呢句口講得啱聽，話俾你聽，呢個可能入咗水嘅。哎呀，你講得啱一講嘢嘅，你肯定係入咗水，你腦有問題啊你啊！呢個清風姐，你睇下，我同你講。如果係真心係想，如果你真係想為個家婆好，你係想盡孝嘅，你點解要佢帶埋啲錢呢？啲錢唔係等個姑仔同阿個大嫂做監護，到咗佢個百年歸老先俾翻你咯。我覺得好合理喎，唔係佢兩個要咗喎，係佢哋做監護啫喎。嗱，係咪啊？我第一米嗰個咪屙緊尿啊！嗱，咁講得唔得？為咗證明個撈婆啦，即係證明個撈婆唔係貪錢，我叫家婆將啲錢啦，先轉過嚟俾我度先，即係轉過嚟俾個仔都得，應該。容許我粗鄙下。要唔要印啊？你明？你都好雙標喎，我都認為清風姐啊個方法幾好。收聲！
嚟幫我上個粉絲燈牌度咪人氣票啊！直播間入頭啫，仲差80個棒棒糖幫我上埋去啊！我操皮一下，丟嗱聲。我學阿幸如啊，係啊，素質啊，素質啊，唔好爆粗啊！呢個直播間個個人都好有素質㗎，唔好無啦啦講個個有問題嘅，一個二個有問題嘅，仲話我粗魯啊！你哋個個都係粗魯，你哋仲粗魯添啊！唔係一班啊！咁啊，清風姐呢個辦法咧係點解啊？用腦嘅。當初你就應該好好咁善待佢啊嘛，而家你仲好意思連我上嚟話你當初係點對佢係咪啊？阿咪啊，你剛才上嚟嘅訴求，第一個就係想接你家婆翻去盡孝啫嘛，係咪啊？清風姐呢個辦法係其實係好完美嘅喎，兩頭都唔會有蝕本俾你，係咪啊？佢又唔係話俾你啲錢大嫂話姑仔儲晒啲錢係幫你家婆係保管啫，大家咧都唔使到呢啲錢嘅。你又可以盡到孝，何樂而不為啊？你做好公正就得噶啦嘛，即係等於講，如果我善待我家婆百年終老，咁樣嘅話，啲錢咧就屬於你嘅。但係如果你中途或者佢有投訴你對佢唔好，啲錢咧就歸大。你哋個黐線嘅！有咩可能將啲錢留俾人哋啊？咁我覺得好合理。你呢個撈婆已經嫁咗人㗎啦，佢出軌㗎啦，佢邊有資格管呢啲事啊？姐姐啊，成日講我喺度爆粗啊！成日講我出軌呢啲係唔啱㗎。姐姐，你聽我講，佢而家咧佢係正當咁樣去揾個第二個，係點樣揾個第二個咧？佢係喪偶再嫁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，姐姐？唔知講得啱啊，係啊。佢係喪偶再嫁，而唔係話出軌。你亦都唔好話我要點樣道德綁架佢，去誹謗佢。係啦，小娟姐姐就講得啱啦，係咪啊？佢都已經嫁咗人㗎啦，呢個撈婆已經出軌㗎啦。嗱，你唔好講出軌，佢係嫁咗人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其實咧，作為一個老人家都好可悲嘅，有家歸不得啊！即係自己親生仔都翻唔到去，點解咧？因為就係因為你哋對佢差，佢先至行咗去啊大嫂嗰度。咁你話俾我知，佢亦都冇揀錯人啦，係咪先？有邊個男人願意個老婆帶住家婆嫁嘅？係啊，我老公阿丁明，我想問問阿大嫂有冇細蚊仔㗎？咪大嫂咪有3個細蚊仔啊！我要3個。長子啲孫，你下邊嗰個爭都冇得爭啊！咩叫長子？嗱，呢個撈婆咧，佢已經嫁咗人㗎啦，佢就唔屬於我屋企人嚟㗎啦。係咪啊？我真係屋企人，你有個家婆嘅錢㗎啦。撈婆，你又叫人哋撈婆，改咁佢啲仔女照顧你家婆啊！真係佢好霸道嘅，成日咁樣講我㗎，我俾佢本身就撈婆啊！我有講錯咩？本身你就係撈婆啊！咁人哋係咪叫你婆婆？你有婆嘅，咁搞嘢㗎你真係。嗱，你唔好咁樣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真係冇外地人嫁入我哋廣東㗎，你咁樣。你有西㗎？你係咪西婆啊，姐姐？真係嘅，嗱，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無論你喺邊度嫁入嚟都好，我哋廣東係好歡迎，亦都好善待嫁入嚟嘅女仔噶，唔係講笑嘅。嗰個姐姐咧，佢係咁樣嘅啫。我舉手。嗱，你講。舉手。啊。你講。清風姐，你舉又講啊，你舉咗手又唔講嘢。喂？你係咪有？我入講啊！你好。喂，等下先講嘢啊，喬姐你講啊，阿清風姐。我知道我家婆從嚟都冇咁樣叫過我㗎，我而家個老公佢亦都冇咁樣講過我㗎。我知道佢係好。我係話佢數啲仔女咧。係啊，佢仲有3個孫女同埋孫女㗎。咁人哋嫲嫲裝佢啲孫仔孫女，跛嗰啲孫仔孫女好正常嘅。咩叫做撈？喺我哋廣東人眼裏就冇撈冇外地之分嘅，一樣係人。撈唔撈婆都係一個稱呼啫，死唔死扮到咁委屈同情啊！你喺咁多人面前扮乜嘢啊？死撈婆！你有素質啲咧。我已經就冇咗呢個老公㗎啦，我而家改嫁，我就係一個人好辛苦，人哋又可以接受我家婆可以照顧佢，又可以接受我3個細蚊仔，我有咩錯啊？你冇錯，